Hello， 我哋今日將會為大家介紹3種起跑姿勢。咁首先咧，第一種咧就係樽具式起跑啦，之後就係3點式起跑，最後尾就係站立式起跑。首先會帶大家嚟嘅就係樽具式起跑。我哋通常短跑都係用一個樽具式起跑。首先我哋會跪低，咁咧我哋會咧兩隻手咧會成一個 C 字，之後我哋咧將後面嘅手指全部打直，然之後咧拍落條起跑線度。但係記住，千祈唔好掂到條起跑線。如果唔係，你跑步咧，你就係犯規嘅。跟住咧，就落一個拳頭，擺喺中間度度，度低個大約2-3個拳頭。咁我哋再擺翻原本嘅動作啦。即係我哋後隻腳咧，聽到 set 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向後。我哋係唔會伸直隻腳嘅，因為咧到我哋起跑嘅時就會彈唔到出去啦。鬆少少，你見到個鞋底係見到個地下嘅。咁一個頭咧，佢會望住前邊。咁我哋聽到嘭一聲，後邊隻腳就會扔出去。之後我哋將會為大家帶嚟嘅就係3點式起跑。呢個3點式起跑，喺你練習嗰陣時或者自己去用啦，咁有冇樽具式咁難嘅？所以我哋企直個人，眼望前面先，舉起你嘅左手，擺翻你嘅右腳前邊，另外左腳就擺喺後邊，記住腳踭唔會變直嘅。另外咧右手擺喺後邊，放鬆就得噶啦。即係嗰陣時咧，你後邊就擺喺後邊嘅，聽到嘭一聲嘅彈出。最後尾我哋將會為大家帶嚟嘅站立式起跑。好，呢個就係一個錯誤嘅示範。教呢個長跑嘅姿勢啊，站立式起跑。首先啦，我哋右腳擺前面啦，左腳擺後面啦。咁你左腳咧係會彎少少嘅，你見到個腳尖咧係貼住個地下，然後左手咧係會擺喺你側邊啦，後邊咧都係擺喺後邊啦，好似跑緊咁嘅姿勢。咁咧聽到跑嘅聲咧，跑 ，ready， 嗱呢個就係一個正確嘅起跑姿勢，站立式 ，Go！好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講下通常跑步咧都會好容易錯誤嘅啲手勢。首先就係大字型，咁大字型咧係你唔會用到力之餘咧，就會好辛苦。咁第二款係僵硬化，僵硬化係好似步操咁嘅，但係都會好辛苦嘅。第三款係進擊的巨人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咧？通常有啲人咁樣，係啦，不單止咧會攰。你隻手冇喐過之餘，佢等於冇跑過步。仲有最後一款係火影忍者，呢啲就係全部都係錯誤嘅示範。嗱，你咁樣跑係錯啦，我教你一個正確嘅。首先咧，手咧你係要彎啦，90度，咁你手係向呢度啦，揸出個拳頭啦。嗱，呢個放鬆啲，唔好咁緊張。你第二圈咧一樣揸出個拳頭，你前後咁擺。呢個就係一個正確嘅示範。